你絕對估唔到香港有嘅街市海鮮仲要平過珠海。晨咁早呢，就搭車嚟到咗深水埗，即刻嚟到咗北河街街市隔離嗰間新香園食早餐。嚟新香園呢，就一定要食蛋牛治啦，我仲嗌咗一碗香濃野味嘅沙爹牛肉米嚟醒下胃啊！如果你問我佢叫唔叫做必打卡嘅老字號呢？我老實講啊，係因為買餸順路先至會入嚟食㗎，但係絕對穩陣好食嘅。不過呢，就山長水遠專登過嚟呢，就我覺得未必值咯。填飽咗個肚呢，就入咗嚟隔離嘅北河街街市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嚟㗎咋，點知呢，先至係今日嘅戲肉啊！呢一度嘅海鮮價呢，真係顛覆咗我喺香港20年嘅認知啊！咁大條嘅魷魚2條45蚊一兜，60蚊有7隻大鮑魚啊！成條不鏽鋼咁嘅海帶呢，101蚊一條。呢一檔呢啲人係最多㗎，好似批發咁。呢一隻花蟹呢，28、38、48、68都有，唔同嘅 size 呢就唔同嘅價格，真係好平啊！八爪魚48蚊一斤，呢一隻呢補血嘅紅奶魚呢18蚊一斤，海蝦就36蚊一斤，咁大條嘅大眼雞先56蚊一斤咋？呢間仲要好多大眼雞魚賣啊，直頭係大眼雞魚嘅專賣店啊！牛肉檔呢就唔多，淨係得呢一格仔。仲要排隊買添啊！呢一隻蝦呢，平時東涌買呢要78蚊，而家45蚊。個場呢就唔大，但係啲嘢呢就好多，睇到我眼都花晒啊！哇！啲價錢真係平到嚇死人啊！我即刻影低咗佢呢，傳俾珠海嘅屋企人睇啦。佢哋都嚇咗一跳啊！佢話唔係嘛，仲平過我哋珠海街市嘅。咁我嚟之前呢，就問咗我姑媽嚟呢度幫襯邊檔會好啲啦。咁我姑媽就話呢度買餸嘅哲學就好簡單嘅，邊度人頭湧湧你就攝埋去睇下啦，跟10班街坊一齊逼呢，就一定冇錯噶啦，絕對係又新鮮又抵食嘅心水選擇啊！由茶餐廳嘅滿足，再到街市嘅驚喜，呢一趟深水埗街市之旅呢，係我喺香港見過最有市井氣息嘅香港，又係最濃厚、最真實嘅老香港街坊嘅靈魂啊！揸住500蚊去深水埗買餸，真係拎到手都跛啊！